OK，好嘛，大家好，今日我係 Jimmy，今日我嚟呢個地方，呢個屋企呢度有5個房，下邊有2個房，樓上有3個房。而家我哋入去睇個屋啦。OK，好，跟我嚟呢度。好，呢個係呢左邊呢度啊，係garage，人哋用緊係好似個 office 咁。喺呢邊 ，OK， 好，呢下邊有個房，呢度係個細房喺呢入邊，呢個細房都可以細呢度，呢入邊有房，有呢度係低好似衫褲呢度，係咁過嚟呢度，呢度係有個洗手間，細洗手間呢下邊。喺呢邊係有可以直好似講英文叫 dining room 咁，呢度有個 kitchen 呢度好大，呢英文呢度叫做呢個 island， 呢有雪櫃呢度全部，呢用係gas 用 gas 嚟，呢個縫好高啊，呢個係好高嘅地方，呢個地方聽講你話晒20 feet 好大。同埋呢邊咧係洗衫機呢邊有洗家衫同埋 dry 呢邊，就等帶入去喺後邊嚇。呢個後邊係呢度，呢個係叫做個 master room。個 master room 呢度。呢下邊洗手間呢度，咁呢個有個 walk-in closet， 呢邊 walk-in closet 呢邊，好喺呢度有個 patio， 個 patio 喺後邊，呢個 patio 後邊。呢個 patio 呢後邊都好靚嘅，你可以睇低個電視呢度睇電視，可以食呢度坐喺度食嘢飲茶隨便我哋喺呢個 backyard 呢邊都好大好靚。呢係呢個屋係自動起晒一齊嘅。好，而家我哋上去樓上啦上樓上睇下。樓上有3個房，喺呢個樓上係上去。喺呢個房係乜嘢？呢個3張啦。好，呢個地方呢個細地方，好似人哋坐喺度做嘢讀書都得。好，呢度，同埋有呢個房呢度啫，細好靚，坐喺度差唔多可以睇電視玩機呢度。OK， 呢邊呢度有個洗衫機對唔住，呢度係廁所喺度係咪呢度？呢個又有一個房添。呢個房好特別喎，呢個洗衫呢個係一齊分嚟喎，呢邊。好，呢度看你望落去好靚嗰度，下邊可以睇客仔嚟嘅，緊我講坐喺度，啲都好靚喺度。仲係後尾又仲有一個房俾你睇，一個房呢度，呢個可以望，有時客仔嚟，我哋開始開門，我哋係睇到客房客仔嚟。OK， 呢行落去睇。呢度
用嘅一個房呢度，呢個房呢度都好靚嘅，差唔多俾女仔呢度啊，啲可以望喺出邊添，喺度可以望喺出邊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